好啦，今日 Ivan 帶到我哋嚟到瑞士呢個 Ligian Mountain 嘅山頂，介紹一個新嘅菜式俾大家。呢個菜式就叫做瑞士冰。究竟瑞士冰係點食嘅呢？ Ivan 我哋嘅節目主持人，不如你同我哋示範一下。咁咯，幾好啊！簡直又鮮又嫩，爭啲士多啤梨醬。帶出嚟嗰種鮮味呢，襯托住呢個環境，簡直就如仙境一樣。同菠蘿牌一樣啊！咩係山上面嘅泉水製造出嚟嘅冰？經過我呢個嘅上一個禮拜就話坐一場大雪，咁就非常之新鮮。呢啲雪咧嘅營養價值咧，並唔係佢嘅外表咧可以睇得到嘅喎。呢啲雪嘅營養價值其實裏頭有33% 啦係鉀啦，有22% 啦係 calcium 啦，屎啊真係！跟住仲有49% 係屎啦。但 Ivan 食咗落口添。試下先，食屎啊你！